佢呢度咧係有埋卡拉 OK 房嘅，見唔見到？睇下成杯坑渠水咁樣。好啦，歡迎大家嚟到呢個 Samantha Travel Log 嘅 channel。咁咧今集咧我咧嚟自紐約嘅朋友咧嚟探我，今日撇低我老公，終於咧可以咧去費城唔同嘅地方玩，係咪啊？我哋唔喺費城，我喺費城周邊。費城嘅周邊度玩。好啦，介紹翻啦。如果就係上一集有睇到咧，就應該係佢哋陪我一齊去參觀呢個賓州大學，係咪啊？係 Jason 同埋 Natalie， 耶 ，hello， 好啦，可唔可以介紹埋其他朋友咧？好啊。係 Christy， 仲有 Lily 同埋我哋嘅司機阿 Ken，Lolly 啊 ，Lolly。小司機 Noddy 最得意嘅木偶。小司機 Lolly 啊嘛。好難喎成件事。我哋終於到啦！呢個叫做 Bowling Amusement Run One。我哋係咪碌鈴啊？請問？有碌鈴啦，有 karaoke 啦，跟住咧？有夾公仔機啦，有嗰啲叫做咩啊？嗰啲叫arcade嗰啲，即係小朋友玩嗰啲有出飛嗰啲嘢。哦，好有興趣，快啲去睇下先。好啦，我哋好白痴，原來好似係2點先開門。開門啦！到時有1分鐘啊！入得去啦嘛？入得啦！呢個好似冒險樂園啊！哇，好正啊！嗱，同大家老實講啊，我呢今次係第一次嚟 Round One 嘅啫。去日本嘅時候呢，我從來都未去過嘅，所以呢今次真係大開眼界啦！呢度嘅遊戲機多到你唔夠膽想像啊！哇，前面好似有啲嘢喎！哇，有得夾公仔啊！全部都咁大隻嘅喂！呢個好似我玩過。以前中間有個禮物嘅，呢度冇。哦，哇，好吸引啊！真係。有日本 feel 係嘛？係咯。因為日本啊嘛，嚟自係啊。哦。你好彩啦！我哋等咗好耐先，等咗好耐先入去。370幾蚊，我睇先。呢個係要會員先得㗎，係咪啊？可以俾錢辦一個 membership， 咁你就可以喺 Round One 呢個地方度用嗰張卡嚟玩咯。哦，跟住就好似冒險樂園咁樣啫嘛。係啦，冇錯啦，冇錯。哦。好啦，哇！原來呢度咧有好大啦，同埋咧有呢個高爾夫球，呢個係桌球啦，見唔見到啊？勁多桌球，跟住咧後面咧就係好似你玩嗰啲冒險樂園嗰啲機動遊戲啦。最重要咧，佢呢度咧係有埋卡拉 OK 房嘅，見唔見到？係啦，超勁！呢個係特有Round One有嘅嘢，亦喺日本嘅Round One都係有嘅。佢係攞租鞋嘅，租保齡球鞋嘅。但佢入完錢之後咧，佢會自己跌落鞋落去飛上你嘅鞋。係啦，所以其他保齡球場係唔係咁樣，通常人手㗎嘛。佢呢個係會日本attach翻嚟嘅。好犀利喎！其實我都幾中意呢個設備嘅，因為你用完之後咧，根據你嘅 size 咧，你就喺中間個 box 度咧還翻啦，咁就非常之符合而家 COVID-19 咧要求衞生嘅情況咯。佢呢個喺個正方形嘅側邊咧，佢如果喺個正方形嘅中間咧係 OK 咯。所以要右邊。
玩法係要贏到3個 key chains 咧，先可以贏到1隻 Dino。咁佢而家贏咗啦，不過要 call 人嚟幫佢攞咯。先嗰個鑽石心心，哇，好得意啊！呢個仲犀利啊！你指示下，哇，呢個係嗰個 One Piece 嚟嘅喎，係咪啊？係啊，佢兩兄弟。呢隻係邊個？仲有佢咩嚟㗎？呢個 One Piece 都係佢兄弟。哦，哇！咁呢個係咩啊？龍珠嚟嘅。我知嗰隻，我知邊隻啊？嗰隻壞人嚟喎。係啊。一開始係壞人啦，後尾同主角佢哋一齊打交咗。轉眼間咧，我哋就嚟到呢一個嘅鋪頭叫做 Pho Kitchen， 就係之前我成日同老公食嘅。咁咧就佢哋好想食越南嘢，咁我就介紹佢食呢間啦。嗱，其實各花有各眼咧，都唔知大家覺得好唔好食，但我就覺得 OK 嘅。嗱，千祈就唔好食中國嘢同埋其他嘢啦。咩料？你覺得杯咖啡點啊？越南咖啡。睇下成杯坑渠水咁樣。仲黑過你嗰杯定係光線問題？佢呢杯都好黑啊！係咪 next to each other？ 點解有我杯入邊㗎？唔係你叫佢加啲。我話俾你知，我杯贏。哇！你嗰杯贏。我恭喜你。我杯贏。恭喜你。我咧同佢哋講咧，因為之前試過飲越南咖啡同埋 Thai tea 咧，好勁啊！佢啲咖啡同埋佢啲奶茶好濃，所以我都唔敢再飲。咁佢哋想試下就俾佢試下啦。喂，我覺得係有次序㗎。係咪見過Espresso？係有次序嘅，杯杯嘢都係有次序嘅。我呢個係第一名，嗰個第二名。我呢杯都呢杯係我可以接受嘅濃度。OK 嘅，但係呢杯真係大。我覺得咧，佢可能咧真係整咗之後咧，你呢一杯係最拉尾嘅。好啦，嗱，你嗰個咧 Thai tea 係點啊？你會挑甜啦應該會。睇下佢點先。好，你飲完個苦嘅之後咧，係咪好甜啊？點啊？甜甜。比想象中啱啱所講嘅好甜會還好啲喎，你試下。真的嗎？可能你試咗咖啡啊，可能係咪啊？咁應該會更甜。你會唔會飲好多？哦，有冇要試下？可能好大分別。突然間眼色好對嘅。好淡。呢個你嘅食感。我嚟講，佢杯係超好飲。真係好勁啊！超勁就可以飲。係咪勁過 X？你飲完呢杯有關係？係，但係顏色係濃啲嘅。但係哇！識嘅喎杯嘢。So which is the wrong one？ 係啊，你覺得邊杯深啲？呢杯最深，跟住呢杯第二深。咪就係咯。跟住第三就嗱，唔係佢話 it's just how it is. So which is the wrong one? Which is the right one? Yeah. Which one is the right one? They all different. Lemongrass. Lemongrass. 係呢個 lemongrass. No, we're good for now. Thank you. 海鮮。
有咩感想啊？食㗎？好甜好香，但係咧個 after taste 咧有啲師傅味。你覺得點啊？呢個好唔好食？中意咩醬？我中意。你中意？你覺得湯底點啊？唔錯。佢呢度仲有個。問下你先，你個 lemon grass 好唔好食啊？唔錯，lemon grass 幾香。辣唔辣啊？你覺得？唔辣。竟然我覺得 OK。好 OK。好唔好食啊？兩位？佢哋仲喺度試緊湯底係咪？係啊。唔一樣。因為佢呢個海鮮，所以開線啊！標唔同味。哇！呢間嘢真係好好食啊！只不過啲咖啡就真係太過濃。咩事？你講翻先啦，你嗰個粉啊，咩粉啊？你試完之後，你最欣賞啲咩啊？哦，夠幼啊，又滑喎，同埋唔係好索湯。OK。竟然咁嘴刁嘅人，佢都可以俾評價好嘅，都 OK。我覺得係啲嘢飲真係唔好飲咯。問啲。係啊，好啦，我哋出發啦，去另一個地方。呢個地方係咩話？去玩。我哋要去玩高架車。咦，今次又係你開車。好啦，今集時間去到嚟呢一度。如果大家中意呢條片嘅朋友，記得俾個 like 我。如果你未 subscribe channel， 記得要 subscribe 啊。下集就會同大家一齊去玩高卡車，記得留意收睇啊！下集見，拜。